幾多蛋散啊、牛耳仔啊、糖條啊，幾好啊！一應俱全寫晒價格。啊，崩沙又有啦。我哋要到第二個餸咧就係荷塘月色，就係呢個炒齋菜啊，有蓮藕啦，有芹菜啦，爆得好味啊！酸嘅又酸，甜嘅又夠甜，又唔會好油膩。其實有時候咧，如果嗰啲菠蘿啊用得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係唔知星期幾，唔知幾號啊？等我睇下先啦嚇。話說咧，今日係農曆新年假期啊，喺國內農曆新年假期最後一日。今日係大年初八，2月17號星期六嚟嘅，咁啊終於記得啦。咁聽日咧就係正式工作日啦，要一連翻6日工啦，好痛苦。咁通常咧，我哋呢啲假期最後幾日咧，就做幾樣嘢，好似我哋本地人咁啊。嚟買下餸啊，準備一下接落嚟嘅工作啦嘛，恢復正常啦，要收拾心情啦，玩夠啦，食夠啦，咁咧就通常呢日清淡啲飲食啦，同埋買定啲餸，買定啲早餐啊，各種咁樣，係啦，咁啊係啦，仲有一個咧就係該開嘅鋪頭咧，應該都要開翻晒㗎啦，有好個別一啲佢一早會講明話初10先開嘅。但係就唔多㗎啦，已經咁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西朗市場。今日咧，我哋會過嚟呢度買餸，買啲早餐，尤其買啲水果。咁啊，蔬菜就葉菜就少啲，但係嗰啲包菜啊，即係嗰啲好等得嗰啲菜咧，屋企仲有好多。咁嗰啲仲有1嚿定2嚿啊？1嚿包菜。仲有1嚿包菜同埋椰菜花，仲有冇啊？有1嚿。仲有椰菜花，係啊，上過年之前買嘅。係啊。咁啊，過年都係咁噶啦嚇，咁同埋你又嚟睇下市場物價各種啦。我哋先去前邊睇下先。我哋經常嚟西朗市場嘅，有好多觀眾咧都對呢度感興趣，就想知道究竟點樣嚟得到西朗市場。係啦，咁西朗市場咧就喺廣州同佛山南海嘅交界嚟嘅。咁啊喺廣州呢邊叫西朗市場，我哋會叫西朗市場，但係咧正式個名咧就叫荔朗市場。係啦，荔灣區個荔朗咧就係江南荔朗市場，咁啊呢度入去嘅。我哋咧就想帶大家喺地鐵站過嚟，因為嚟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西朗地鐵站，就喺前邊嘅啫。我哋行過去啊嚇。我哋會叫西朗市場咧，就其實幾個原因。係啦，嗱，我又再吟沉講多一次啊嚇！我有個同事叫文英，個文英咧就廣州人佢大我12年嘅，以前嘅同事，佢係叫西朗市場嘅，佢就住喺隔離嘅啫。第二，佢嘅同學啊都係附近啦，冇錯啦。西華路，龍津路啊，通常就好少會叫荔福市場嘅，有好多老廣州咧，其實都唔知係咪叫荔福，唔係叫鴻福市場嘅，其實都唔係好知嘅嚇。咁啊，再嚟講專業啲，我有一個朋友，佢係做市場裏邊啊，市場採購買豬肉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同我講都係叫西朗市場嘅。佢話荔朗都知字面係會寫荔朗嘅，但係咧講同事之間都係叫西朗市場嘅嚇。好啦，咁啊科普過啦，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啦。大家睇唔睇到前邊呢度？通常我哋好少會喺呢個入口嚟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會將個車停喺後邊去充電，停車場喺後邊。我哋嚟呢個市場咧，通常都會揸車。咁啊，大家有睇我哋嘅影片都知道啦。通常去得市場都係2到3個地方會揸車嘅啫。呢度係嚟得最多嘅一個，因為個個都係1袋2袋咁樣買住走嘅，平又夠大件。停車又方便，仲有得充電添咁咯。咁啊，再嚟嗰個位置，大家睇唔睇到？其實呢度咧就係以前，而家應該都係㗎嚇，就係廣州地鐵1號線嘅總站嚇。咁啊，喺呢度咧仲可以直接坐地鐵去佛山添。係啦，廣佛線。咁喺呢度咧係可以去到佛山祖廟嘅。其實喺呢度過去係好快嘅，幾個站就到嘅。係啊，幾個站就到。咁啊，地鐵站咧就喺前邊啦。如果冇揸車嗰啲街坊市民係點咧？就喺地鐵站出嚟嘅。喺嗰度拉住車仔過嚟買嘅。咁好啦，喺我哋屋隔離嘅街坊真㗎，佢咧
就經常會拉部車仔過嚟呢度買餸嘅，就係我哋隔離屋噶啦。於喺呢條橋一路往前行，呢個位置就係中海花灣1號，即是以前嘅鋼材廠啊，係嘛？港鋼嗰個位置啦。咁啊前邊咧就大家望望下地鐵西朗地鐵站 A 口啊，屬於1號線嘅。咁喺呢度咧仲可以搭地鐵去翻到西門口啊、長壽路啊、陳家祠啊、公園前啊咁嘅咯。好啦，就係呢度啦。咁啊嚟到呢度我就唔再講啦嚇，唔再介紹點樣行啦。A 出口、B 出口兩個咁咯。從區域嚟講咧，呢度係算荔灣區，即是咩咧？即是以前嘅芳村區。芳村啊多咩咧？多花啊，一樣係有花賣嘅。啲花農咧種咗嗰啲花，咁啊情人節嗰啲貨尾咁咪清埋佢咯，幾開心㗎！買啲紅玫瑰。呢邊啊又有小菊花，好多附近嘅街坊市民就當然嚟呢度買餸啦，亦都會有好多廣州老城區嘅街坊咧，趁住今日過嚟買餸嘅，咁啊可能真係會堪比呢個行花街咁咯喎，可能冇咁誇張，但係咧都接近㗎啦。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嚇，買啲餃子，朝頭早啊或者平時烚下石，即係羊城啦。又或者雲吞啊，諸如此類咁啦，水果啦。市場入口咧同先頭一樣啊，見到好多花，老婆教曉我真係唔識啊！點解農曆新年過仲咁多花賣咧？係咁嘅，平時都有，但不多啊，冇而家咁多。點解咧？因為農曆新年嗰排嗰啲花啊，鮮花始終都會謝噶嘛，謝咗啦，咁啊謝而家咧就可以嚟再買啲新嘅換過落去。咁咧，無論係神台又好啊，自己擺喺個廳都好啊嘛。嚟到呢度啊，見到賣糕嘅，呢幾日咧我都係食糕嘅，朝頭早嘅話，咁啊買啲糕切一件，擺個鑊度煎咗佢，咁咪得咯。多人喎，呢度又有賣啲角仔啊，都係過年前嗰啲貨嚟嘅，煎堆啊，幾多蛋散啊、牛耳仔啊、糖條啊，幾好啊！一應俱全寫晒價格，崩沙又有啦。隔離呢度啊賣水果，係啊，車仲可以開埋入嚟呢度嘅，因為佢要送貨咧，佢冇辦法㗎。呢啲係貨車，純電嘅貨車。而家係啦，11點半。除咗家庭客以外咧，咁附近都有公司啊嘛。如果係慳錢嘅咧，就可以嚟呢度買定啲水果啊，各種係啊。呢度嘅奶粉好好食嘅，我哋食過雲吞麵，各種都好好嘅。係啊，大家睇見咁多人就知道啦。我哋都食過一次，幾開心㗎，老闆係繼續喺度買緊嗰啲年貨添喎。過完年有時候咧都可能會探訪下親朋戚友，都唔出奇㗎。因為咧仲有最緊要係就係正月15㗎嘛，正月15即係元宵節啊。咁因為咧聽日已經應該係初9㗎啦，咁一個星期又話到元宵節㗎嘞噃。老婆喺度講緊啲蠔豉嚟到市場仲平，係咯，係，而且選擇又多，擺晒喺度又唔使搶。嗰個時候嚟到呢度都會睇一睇，或者會買啲冬菇，但係呢啲咧就唔係送禮嘅。通常咧，我哋去一德路嗰啲咧，佢有晒包裝，好靚嘅。咁嗰啲係送俾長輩咧，又唔會話過於花巧，又有啲心意。咁但係如果真真正正係自己食嘅咧，其實嚟呢度買咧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價錢有平。大家睇見啊，全部都係明碼實價，係咪喺對面就唔會話有花架，而且大家再睇下，全部咧都係本地街坊市民啊，咁佢如果係有淨係想做遊客生意嘅，咁梗係就唔好
又諗清楚先啦，唔好講唔好信啦。但係如果做街坊生意嘅咧，係一定要老實先得噶嘛，係咪？所以嚟到呢度就唔怕買啦嚇。選擇又夠多，路又夠闊，即使喺裏邊市場都係大多數都係明碼實價，幾好㗎。我哋見到呢個啦，羊城佢今日冇開門啊，休到初10先啟事啊！呢啲咪平時都賺埋嘅，休多幾日息啦，俾啲員工咁喎。嗱呢度啊，係啊，我哋最中意嚟呢度買嘅休息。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我哋平時如果喺停車場直接入嚟咧，就先嚟到第一檔嘅呢度買水果，你見到蝦蜜瓜4蚊半，江西橙3蚊半。哦，買鹹蛋皮蛋係嘛？仲有皮蛋煲粥係清熱氣，好。嗱呢度仲有自製鹹蛋5蚊4粒喎，出油起沙喎。佢呢啲可能夠鹹。點啊？換咯，係啊，係啊。佢係3蚊2個。先頭咧，我仲話好多鋪頭已經開啦，而家老婆就話你睇錯啦，好多水果檔都未開得呢檔嘅喎。咁啊，隔離仲有蝦蜜瓜咯，牛奶棗，哦係啊，有牛奶棗啦，3蚊半。呢度，春天就開始有呢個食嘅。食嘢咧就要不時不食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時候食好嘅。咁啊揀啲唔好爛嘅啦，好似呢啲咁爛地就唔好啦嚇，揀啲咧嗱呢啲咁就唔好咯。揀啲個皮冇咁巢嘅，冇咁硬嘅就係嘅咧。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應該係由山東運過嚟嘅嚇，但係唔肯定，因為咧呢啲唔使話一定要去海南島種嘅。薄皮咯。係，最緊要薄皮咬落去冇渣，甜咁啊係嘅啦，冇渣。問咗老闆娘，湛江嚟嘅。呢隻就冇套袋，套袋嗰啲又好遠運過嚟。本地邊度㗎？買咗1袋，只需要7蚊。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咁有好多水果咧，都係農曆新年嗰陣就講真啊，係賣剩啊，講清楚先。咁都好正常咧，唔通掉咗佢咩？唔得噶嘛。咁我哋屋企咧就已經食咗好多啦。蘋果啊、橙啊嗰啲咧，可以買啲橙。呢度仲有蘋果，屋企好似仲有蘋果啊，嗬。唔買蘋果住，芒果仲好掛住深圳嗰個芒果，下次去可以再買。係，下次去可以再買。嗰度嗰個專程揸車去嗰度買都抵。不過芒果呢樣嘢好衰，唔食得多。嗰成行都係嘅。咁啊，再嚟呢度就賣金啦，賣蘋果啊，呢啲就跳過不講啦嚇。水果雪梨喎，雪梨5蚊。又到賣肉嘅區域啦，咁啊順便又睇下啲物價係點啊！湛江土豬13蚊，屋企嗰啲食晒未？黑土豬梅花瘦肉，咁上邊全部都係有寫價錢嘅，瘦肉啊15，豬骨啊15，咁啊同我之前喺西朗唔係喺南園街市場，即係西場市場買嗰度咧差唔多價錢咯。咁啊呢度啊選擇多啲，當時咧就好似大搶購咁，呢度咧就可以慢慢揀咯。至於老婆咧係想去買啲牛肉嘅，嚟到呢度如果我哋要買牛肉咧，通常都係會嚟到呢度。有時候會叫老闆娘切啦，有時候自己切啦。咁啊唔係呢檔，係前邊轉過去嗰檔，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咁啊就係我哋成日嚟買牛肉嘅地方。今日冇咁多人排隊，可以慢慢揀嘅。同埋咧嗱，水果檔啊，呢檔開翻門咯喎，就係砂糖桔。47。呢度一樣，可以係一樣嘅。1斤啊。1斤。哦。
48蚊好好好一斤。係買咗係48蚊4毫啊，一嚿肉。呢個係咩部位啊？呢個係你隻嗰個部位。我買呢嚿，哦，豬肉我又買呢嚿，牛係又買呢嚿。亂啊嘛。嗱呢行又翻嚟係賣豬肉嘅，咁佢仲有羊肉賣，不過呢排咧天氣冇咁凍，就應該生意少啲啦嚇。豬肉都係食得豬肉多，咁啊價格都算係正常啦。不過咧聽講啊，近期嘅豬肉啊價格就上升翻啲咁多啦。啊早排就確實真係好低嘅，我哋見過有啲特價賣到6蚊幾都有啊。咁佢啲肉係冇問題嘅，就係可能多啲肥肉啲嗰啲部位咯，同埋傍晚時段咯。呢度係賣羊肉嘅，20蚊起，又有牛肉。呢個35腩嗰部分啦，應該係好多啊，一條條掛晒喺度。咁嗱，我講嘅咋，即係如果咧講到話又對比深圳福田嗰個市場咧，如果講到買肉咧，呢度咧就好行啲啊。深圳嗰度咧係福田嗰個市場咧係好多人就買肉嗰部分，果肉添喎，叫13蚊。呢個係豬腸啊，唔知啊。你又嚟買豬肉啦，咁有觀眾問咧，呢個買係咩？呢個係支付寶嘅，咁掃一掃佢然之後咧，就可以有優惠嘅咯嚇。搶紅包不過咧就1分錢嘅嚇。咁啊，紅包之後咧就掃碼咁啊俾錢咯。9係10，嗯，係咪16個9？冇錯啦，16蚊9，搶咗1分錢紅包。咁啊掃一掃方便都冇所謂嘅，係啊，套路嚟嘅。咁啊，我哋繼續行啦，呢邊啊繼續係賣豬肉㗎啦。咁啊前邊咧呢度賣雪藏雞翼啊、排骨啊，而家唔使啦，而家豬肉咁平，我哋買少咗好多。雞翼咧都係會買啊，但係話真係好多鋪頭老細都仲未開門喎嗱。我哋最中意嚟呢幾檔啊，未開門。咁再嚟仲有雞都有賣嘅。我之前亦都講過啦，就介紹觀眾去中市市場買雞，咁啊呢度都係可以啊。光雞、毛雞多啊，冇光雞嘅嚇，咁啊叫老細幫你灼佢，咁啊可以帶過關都得嘅，係啊。同中市市場一樣咧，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都係屬於1號線嚟㗎嘛。咁啊，如果真係大家好中意食雞嘅，對食雞係好執着嘅，咁確實係可以喺度買完雞，然之後坐高鐵翻香港嘅。買雞係啊，呢度或者中市都得嘅。如果中市咧就會再靚啲，因為你睇住佢活嘅。你係生嘅。呢度咧始終都係光雞，即係劏咗嘅嚇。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帶過關嘅，咁雞一定要劏咗先得㗎嘛，烚灼佢先得㗎嘛，咁咯嚇。至於呢度啊賣雪藏魚，我就不向香港嘅觀眾介紹啦嚇。馬友啊、魷魚啊一應俱全。你尋日以為有八爪魚嘅？係啦，琴日我哋以為呢種唔係大嗰種，到香蕉啦，呢啲係麻葱香蕉嚟嘅，東莞喎，係咪？1蚊半一斤，可以啊。生啲熟啲都冇所謂啦，咁啊後邊係有啲熟啲就2蚊咯，生啲就1蚊半。其實生有生好嘅，因為佢唔係焗熟噶嘛。哦，買咗香蕉5蚊9一大抽，好多嘢食啊！咁啊再嚟咧，呢度平時係我哋買番薯嘅地方嚟嘅，咁都係嗰句未開工。因為點解咧會認得咧？就係個妹妹幫個爸爸看鋪啊，好生性啊！想唔想食番薯？少少都可以啊，係。呢個係西瓜紅番薯，夠細條。咁之前都講過啦，因為近期買少咗唔講嘅。一定要咧呢啲幼嘅番薯擺落電飯煲蒸，就唔使蒸好耐。咁咧就有得食，好快就有得食咯。
個電飯煲啊校個定時咁就得㗎啦。叫我揀啲粗嘅、圓嘅，軟地嗰啲。呢個唔好，呢個可以啊嚇。呢啲蒸就得啦。呢啲蒸一蒸翻佢就食得，就唔好買咁大啊！唔好買有窿。有窿嗰啲啊，入邊係生沙虱啊，即係有蟲啦。簡單啲嚟講就呢個咁。我哋仲有好多嘅，有蜜薯啦，2.8蚊，我哋要俾4蚊。我哋一袋咁啊4蚊咯，係啊，有排食㗎啦。我哋會再蔬菜嗰個區域睇一睇嘅，海鮮就唔買啦。農曆新年食咁多好嘢，嗰啲留翻到第日天氣熱啲再食啦。咩啊？仲有雞骨草同埋五指毛肚賣啊，煲湯料啊，好多㗎喎嚇，好多包咁掛晒喺度賣啊！平時都冇留意到呢一檔添。嗱，呢度咧賣水產區域，我哋嚟到咧又忽發奇想啊！想話買啲蝦咁啊過去盛縣加工嘅，咁啊如果萬一佢都冇加工，咁咪去第度食啦。咧都係要睇價錢，今年嘅價格咧就冇之前農曆新年咁離譜，回歸翻合理少少啦，咁啊可以食多啲咯。生蠔啊，10蚊一隻，5蚊一隻都有嘅，有平有貴。咁啊平啊細隻啲，貴啊大啲啦。鮑魚，但係咧就仲未見到有平靚正嘅蝦賣咯。青口呢啲就不必啦。蟹太貴啦，唔適合。過咗食蟹最好嘅時候啦。上次喺東莞買已經係最後一水啦，我覺得。想再食咧，可能到休漁期過咗之後咧，就開始有得食啦。如果要買平靚正嘅蝦就呢檔咯嚇，20蚊一斤咁咯。綜合價個價真貴過年特價9折蝦30蚊咁啊！我哋諗住都當如係開年飯咁樣買啲蝦食下咁樣嘅。呢邊咧又賣鱷魚啦，賣淡水魚啦，各種咯。鴨嘴魚好少見到有喎，22蚊一斤，桂花魚43蚊一斤啊！哇，唔平啊！我仲見到爆膏羅氏蝦82蚊一斤啊，係靚嘅，係大隻嘅。但係如果去到夏天嘅時候咧，嗰啲係大概賣到35蚊一斤到咯，真少，不如算啦，唔好賣去加工啊！嗰啲過咗正月先啦而家價錢都係唔平，大生魚幾大條，18蚊一斤，大黃骨25蚊2條，都係合理嘅。生魚啊煲湯啊好啊，呢度仲有鱔啊，脆肉鱔43蚊一斤，唔多。係鱸魚18蚊條。好，咁咧就隨住我哋買完餸，電亦都充完啦，咁啊同大家講下總共使到幾多錢啦。個價格啦，21蚊8毫三。咁同埋咧嗱，首先大家都見到呢度佢係冇充到100% 㗎，但係佢係價格係比較貴嘅今日。咁佢嘅價格咧係1蚊4毫一度電。如果翻到去我哋屋企咧，只要1蚊2嘅，只不過咁啱嚟到充埋佢咧，唔爭嗰2毫子係咪先？就算慳翻都唔係爭好多錢啦。咁究竟呢20幾蚊我哋去過咩地方？我就琴日去咗容桂，同埋今日咧喺朝頭早喺市區裏邊同老婆兩個遊咗下車河，也就僅此而已啦。咁咧，然之後就再喺屋企就過咗嚟呢度，
不過總共咧係用22蚊都不到嘅啫，係嘛？係啦，抵啊！而且咧，當喺呢度充完電之後咧，停車仲要係免費添，又慳翻5蚊。我哋又嚟到呢個區域，再買少少蔬菜咁啊去食午飯啦。咁啊蔬菜價格大體上都係咁嘅啦，亦都唔同大家囉嗦氹氣講料。我知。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又翻到嚟中市市場對面啦。我哋打算去城苑酒家食午飯嘅。咁啱先揸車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停車場爆滿，唔知點辦。咁啊都係去嗰度睇睇啦。因為咧我哋買咗啲花甲黃，諗住去嗰度炒下。最初係買聖子黃嘅，諗住睇下啲花甲黃好似幾靚喎，咁啊買嗰度炒啦。係應該有位啊，因為附近嚟講。盛苑都算大間，早啲先嚟去南海食啊！南海嗰啲咩年順景睇怕都有位㗎，不過都唔好講呢啲，好難講。出外遊玩喎，咁啊翻到嚟喎，咁啊可能又翻嚟食飯咁啦，所以人特別多。呢度係咩地方咧？就係呢度就係以前食驢肉最多人嘅地方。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宵夜嘅。咁啊而家唔好睇咁冷清啊，去到夜晚黑咧條街就坐滿嘅。咁但係咧大多數都係嗰啲辣菜啊諸如此類嗰啲咯，咁啊都有砂鍋粥嘅。我哋試過呢個坤記，不過好似未開門啊，今日都仲係啊未開門嘅係兩個係啊嗱，我哋係嚟到呢度啦。咁希望有啲飲茶客啱啱離場，我哋有位食飯啦嚇。咁啊呢度咧人哋係寫明有海鮮加工嘅。咁啊如果唔海鮮加工，你自己買喺呢度買都得。平時我哋嚟飲茶就難攞位啲。咁啊而家就得2個人應該好啦。我都見到有張台啦。我哋咧就嚟呢度點菜嘅。咁啊而家係嗰個大花甲咧係要過稱。啱啦。不幸係嗰隻豬扒沽清喎。咁因為新年想食啲喜慶啲嘅。牛仔粒又得，又或者呢個鹹蛋卷拼脆骨就油膩啲，荷塘月色就清清地，涼瓜牛肉裙就想食就食唔到。至於雞叉燒就不必了。我哋落好單啦，事情係咁嘅。咁啊通常海鮮加工咧都要另外付費啊嘛，因為過年期間咧就稍為貴少少，28蚊一斤。咁啊平時唔知好似18㗎，我唔記得啦定20蚊。咁啊，總之係過年係貴少少啦嚇，好合理嘅，有得食就好噶啦嚇。咁然之後咧，我哋要多個生炒骨，同埋而家有啲顏色靚靚地啊嘛，新年再加埋個荷塘月色，咁啊即係炒齋啦，就係咁啦。咁啊3味餸，簡單，等一等。除咗食飯以外咧，其實仲可以叫點心嘅。咁如果唔要白飯，你叫個炒牛河都得嘅嚇，嗰啲等陣再算啦。我哋點嘅餐就係咁樣啦嚇，咁喺呢度咧係未計我買海鮮嘅錢嘅，咁啊計埋茶位海鮮就200蚊啦。即係又唔想成日食雞。盛苑係坐得舒服嘅，你幾靚嘅環境，咁啊就座位間距又唔算話好密，咁啊又有位飲茶直落，就係今日差少少就係冇停車位啊嘛，嗰啲係咁巧嘅，其實可能而家都已經有位㗎啦。係食下啲海鮮花甲，蟹又貴，蝦又好似唔係好抵。如果食蝦，不如嚟呢度食。
嚇，係咯，啊，都好貴啊！都好貴，過年價係咁噶啦，冇辦法㗎啦嚇。不過都好過琴日真係誇張喎。琴日喺順德幾難揾位啊！哦，都唔好講嗰餐梗係唔得啦。係，尋日就真係唔好講啦，唔好講。點解係翻嚟啊？先至又好食又坐得舒服。係坐得舒服，咁又有位幾好啊嚇。係啊，等一等，我哋等上菜。冇理由揾唔到半個，最衰係熟啊唔到。正，第一道餸已經嚟到啦，咁幾好喎，好大體喎，幾多份量係嘛？份量啊！夠份量喎，咁佢嘅價錢係58蚊嚇，58蚊，幾多骨，即係佢排骨多過菠蘿嘅嚇。好味。啲粵菜酒樓。係啊，咁嘅，果然都係城縣好啊嚇。菠蘿夠酸，呢啲菠蘿咧一定要夠酸。好正啊！骨咧比尋日嗰餐外皮咧就炸到好脆嘅，裏邊咧係有骨嘅，唔係一嚿肥肉嘅。大家都係飲茶主。係，仲念念不忘琴日嗰度，冇辦法㗎，係咁啊！琴日我睇見嗰個得2個人做嘢，哇幾陰功啊！自己攞碗筷啊，自己沖茶啊，知唔知啊？始終咧順德咧就都係順德，但係就唔係廣州，就我就只能講個咁啊。因為我哋去嗰間咧，可能就如果閒日去可能會好啲。唔關事嘅嗰間，做咗幾廿年嘅粵菜酒樓咁嘅餐。飽飽滯滯食個酸甜骨好啊！唔要唔要點心啦，係啊，夠食啦，係啊。嗰啲骨咧又係軟骨嚟嘅，裏邊又唔係嗰啲斬到慘晒口嗰種，外表又炸得夠脆，啲汁咧又夠酸，又唔會話淨係得個甜啊，又或者唔夠結，呢個好。咁啊，再加埋少量嘅菠蘿啦嚇，同埋青椒。琴日嗰度咧就後生啲，如果唔係節假日去咧，平時星期六日去咧，可能冇咁誇張嘅。唔係啊，你都唔係用嗰種嚟魷魚啊嘛。老婆咧最大意見咧就係意見係嗰個魷魚，其他兩味都還可以。係啊，你其他啲都算啦，但係你嗰個魷魚嗰啲咁嘅街邊魷魚嗰啲係人用嘅酒樓唔會用嗰啲咁差噶嘛。就算過年咧，佢好似冇加收，我啱先喺門口見到，冇加收。通常咧，而家國內啲餐廳都係咁嘅，佢可能過年貴翻啲咁多，咁但係咧就唔會話又加收10%啊咁，咁但係就算有咧，都會寫明嘅。我哋要到第二個餸咧就係荷塘月式，就係呢個炒齋菜啦，有蓮藕啦，有芹菜啦，又有青嘅椰菜啦，試下個蓮藕，好中意佢呢個造型同埋佢嗰個芡汁打得好好，唔會話好似呢個咁樣。如果佢啲芡汁打到好似呢個咁樣，就實際即係俾啲浸住佢就唔好嘅。但係咧啲芡汁咧包住佢，啲味道咧就喺個芡汁度。咁啊食下啲酸甜嘅，再食下嗰個荷塘月式嘅炒齋啊，相得益彰。咁啊仲有荷蘭豆啦，又有呢啲木耳啊。我原先諗過叫唔係炒牛肉，但係諗下有呢個啦，唔使啦。我最初係諗住個果汁豬扒嘅，佢話菇清係，咁啊再所以先至揀咗呢個嘅啫嚇。因為佢炒雜菜啊嘛，炒雜菜，老婆講緊喎，黐下叫嘅，教得好味啊！酸嘅又酸，甜嘅又夠甜，又唔會好油膩。其實有時候咧，如果嗰啲菠蘿啊用得好甜嗰啲，其實唔係咁好嘅。冬天先用嘅，而家唔使用。係。而家係菠蘿嘅時間。如果有埋小朋友嚟，呢味餸啊更開心。或者果汁豬扒都得嘅。嗱，師傅啲刀工好啊，再俾大家睇下。嗰啲蓮藕咧切得厚嘅，我係食唔到，唔係唔食，係食唔到嘅。而家都好啲咧，幾薄。仲有好健康嘅紫椰菜，
非常健康嘅味餸，同埋咧仲有芹菜啊！好多時候咧過年食得飽飽滯滯，咁樣都會有啲味餸嘅。只不過我哋兩個人點菜就好少會叫得到。咁而家差唔多過完年啦，食下呢啲唔錯啊！腍啊，白果啦真係。而且咧唔鹹咯，佢就算好似我而家咁樣空口食咧，都唔會話要送飯咁嘅。我最滿意就係個蓮藕啊！呢度入邊有5種都有。唔止啊，荷蘭豆、蓮藕、芹菜。荷蘭豆。芹菜佢仲要咁嘅喎，芹菜。大家睇下嚇，佢搣到幾幼，搣晒嗰啲衣酒啊！數緊有幾多種菜？木耳。8種啦，應該係嘛？紅蘿蔔。嗱，紅蘿蔔。8種嘢。然後旺一旺佢都食啲海鮮啦，係啊。咁啊呢碟咧係貴過晒嗰2碟加埋嘅。係啊。梗係貴過啦。汁係少啲，但係食起身又都 OK 嘅，同埋唔肥都好正常嘅。過年係咁嘅，鬼叫過年要食海鮮咩？過年啊，蝦唔想食啊，同埋如果你話要同南沙嗰啲咁樣大排檔比咧，就相對呢個生炒骨就好多啦嚇，再多翻啲汁就好好。而話唔算好平啊嚇，味道係夠嘅。咁同埋咧個殼都算薄啦嚇，好薄嘅，但係就冇咁肥咯。可能要去到清明之後先至肥啊呢啲。清明，但係送飯就好咯。可以啊，都可以送飯俾佢。野味啊嚇。不過食呢啲咧，好處就冇乜負擔咯，咪整碟雞咁樣啊，又或者係排隊食雞咁啊，嘥氣啦。通常咧，大家都見到咧，我過年就唔食雞嘅，即係年三晚嗰啲雞要食啦。平時呢啲咧有得唔食雞就最好唔好食雞。今年食得少啊，過年食咗一次撈雞。撈雞啊，食得的咁多。的咁多，我食得多啲，就係手撕雞嗰種喺順德嗰度，大家睇唔到嘅。咁啊，同埋咧，我哋知道嗰個好出名嗰間開咗張啊，話要排隊3個鐘先有食咯。邊間？清平飯店，我哋打算遲啲先去食嘅。咁啊，好多因素啊，一來又睇落水啦。嗱，佢講嘅咋，事實上都係嘅。之前有位同事做會計嗰啲有個同事喺餐廳做過，佢都話啱開張，你最好唔好去啦。餐廳你都唔好去住啦。咁第二個咧就真係好多人咁，要過年幾種因素加埋埋。我哋決定遲啲先去。等人食下隻鑊，等佢擰下。係啦，即係等嗰啲師傅磨合下先。磨合下隻鑊先咯。係磨合好啦，咁啊第一浸去食過嗰啲人食過晒啊，有點樣嘅反應喎，咁我哋先再去啊，係咪？我哋係食飽飽啦，最終埋單俾餐廳呢度咧係俾161蚊嘅，咁啊嗰個酸甜骨啊打包，今晚翻去繼續嘆。最滿意就係嗰個。好食。最滿意就係嗰個，好耐未食過咁好添啊！可以咁講係，好耐未食過。之前食嗰啲一唔係啲酸骨頭，一唔係甜骨頭，一唔係啲排骨啊肥骨頭咁諸如此類嘅各種問題啊。可以啊。係啊，今日咧就好好，總之就好耐未食過咁好啊，就只能講到咁啦。咁啊，至於嗰個大花甲就都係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冇辦法㗎啦，係呢個係我哋自己問題嚟嘅。咁啊，同埋都係咁㗎啦，過年係啊撞手神。咁如果喜歡嘅話咧，就第日行咗翻嚟食啦。其實各位觀眾咧有留意我農曆新年之後呢幾集影片4-5集影片，大家都睇到㗎啦。農曆新年期間翻嚟廣州玩，你一定要做好規劃。就算好似我哋咁熟咁，都會有失手嘅時候。無論係食物嘅出品啦，以往係好好嘅，又或者價格係會有上漲啦，又或者係揾唔到座位啦。譬如話第一日老婆冇陪我去上下九咁，嗰集我係啦，我嗰度好似冇食嘢嘅，係啊，我係係啦，嗰集我翻屋企食肯德基嘅係
睇煙花嗰日第一日，就自己出去拍嘅，應該係大年初一啊，定唔知幾多，我唔係好記得啦。因為好多遊客，好多遊客去到順德又係爆滿同埋爆滿。其實最好咧，我哋去順德琴日嗰集咧就係去便利店食啦。咁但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我哋再第日去過好閒啫。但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都話唔容易，話容易都唔容易啊！去食71冇理由啊，係咪先？咁咪可能要退而求其次，食嗰啲街邊臭豆腐啊，咁又好似嘥咗啲啦。咁啊，包括今日盛苑呢度都係好在嗰個酸甜骨好滿意，係嘛？好滿意。覺得都可以啊，味道都炒嗰啲係河塘魚食都好嘅。咁大家以後農曆新年期間翻嚟就知道點樣玩啦嚇。咁啊，去到聽日開始就係正式假期結束，有好多嘢開始慢慢就變翻正常嘅，但係咧始終正月15都係未到，都仲算係過年期間嘅嚇。正月都未過埋正月15啦，咁就真係什麼都正常㗎啦嚇，就冇乜話同平時有好大唔同咯，係啊。嗱，呢條宵夜街未開好正常啊，因為宵夜嘅主要消費人群咧，其中有好大部分咧就係附近做工啊、批發市場啊、後生仔嗰啲嘅。咁啊，就係開始翻嚟啲老細開始準備咯，包括我哋琴日去到嗰個叫咩名話？嗰個蝦餅都係啦，係咪？蝦餅未開門。搞到話要食又係咁。係啊。咁啊，仲要我有揸車啫喎，大佬！如果冇揸車，我睇你點係嘛？揸車仲要呢度嚟又冇位停，過年係咁噶啦，好多餐廳會唔知點解冇開門啊，好似呢啲咁啦，未開門。平時你預期佢會開嘅喎，佢又唔開門。講下具體位置啊，對面我哋通常揸車嘅話，喺嗰個口入去就係肥佬林，我哋成日都去嘅。先頭有諗過去，不過考慮到咧，佢哋餐廳可能會比較細，咁啊冇去到。然之後呢個方向行過去就係芳村地鐵站，咁都好方便嘅。喺呢度行入去肥佬林呢度可以去買雞、活雞。活雞除咗批發市場喺市中心嚟講，佢算係比較好噶啦。如果你話去到番禺啊嗰啲批發市場，咁就冇得講噶嗰啲嚇。係市中心呢度算係幾好噶啦，已經係啊。咁然之後前邊咧就係我哋停車嘅地方啦，嗰度又係有大排檔嘅，不過而家未開門啫。到夜晚呢條街好鬼熱鬧，甚至乎一路再往前行，行到去前邊，仲有我哋上次食嗰個係啦。煲啫雞煲，哇！好食到，咦！台山黃鱔飯啫雞煲，金記，就喺前面咧，黃色嗰棟樓咩商務中心嗰度啊。咁至於我哋停車呢度咧，就係以前食龍肉嘅地方啦。咁而家咧就變咗招村，即係招手招呼嗰個招，就唔係香蕉嗰個蕉嚇，係啦，我知，觀眾唔知噶嘛。咁而家就變咗一個停車場，係啊。咁都咁啦嚇，咁喺呢度落去咧就洲頭咀隧道，我哋喺呢度洲頭咀隧道翻去，如果唔塞車嘅咧，翻去就20分鐘就到得到噶啦，唔塞車。冇鬼行啊，洲頭咀。係啦，我哋農曆新年期間最滿意一樣嘢就係冇塞車，完全就係琴日喺順德開車出嚟嗰段好塞，之後幾乎冇塞過，啲咁多。如果擺喺平時咧，可能要1個鐘頭咧，琴日20分鐘就搞掂嗰種。哇，爽到啊！咦，幾過癮啊嚇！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好啦，咁啊農曆新年嘅吃喝玩樂特輯咧就已經到呢度為止啦。仲有2條短片未播，咁睇情況再播啦。嗰啲好短嗰啲咧，即係講2句就結束嗰啲咧，咁就等我剪好先啦嚇。係啦，咁遲啲見嚇。咁再到正月15，我哋仲有一個活動。過埋呢個活動咧，就正式係叫做過完年了。下集見，拜拜。